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頻道，喜歡嘅話幫我免費訂閱、俾 like、share 留言支持，咁記得睇埋 terrysir.com 啦。咁有出售嘅腕錶咧，都會喺上面出售噶啦。今日講呢隻嘅 Grand Seiko 咧，咁亦都帶出一啲嘅嘢啦。咁但係睇 Grand Seiko 咧，最好嘅嘢就係、即係有陣時唔使我特別講嘛，隻錶就係靚啊嘛，係咪？唔同牌子都有假錶，咁但係你齋睇塊面同啲針咧，你做隻假嘅 Grand Seiko，甚至 Credo 啦，都幾困難嘅。咁啊，講下呢隻錶使用嘅感受啦，戴咗一段時間裏邊嘅優劣啦，咁同埋有啲朋友成日問我買呢啲啊，定係買雕陀咧嚇，咁即係加少少錢買 Grand Seiko 啊，定係買雕陀咁啊？不如我答咗個問題先啦，咁啊，梗係買 Grand Seiko 啦。即係講緊新款啦，舊款另計，講多次，新款同舊款嘅雕陀咧爭好遠嘅。咁你話買新款嘅話咧，答咗問題先，加少少買 Grand Seiko，其實睇款咧有啲可能唔係加好多添嘅啫嚇，甚至好平添。好啦，呢隻係咩嚟？咁就係雲海系列啦。慶祝呢個9S 系列嘅機芯嘅25週年版所推出啦，由23年嚇推出嘅呢一個款式有兩個版本嘅，呢隻就運動啲 SBGJ275，另外隻斯文啲都係 GMT 嚟。咁呢隻咧限量就2000隻。先講咗優點缺點咁同埋佩戴感受，又或者值唔值得買先嚇。不如講咗，又係講咗值唔值得買先啦。因為直接入主題。啲片有時想短啲得嚟咧，咁啊講多幾集啊，因為成日出咗去做嘢。有啲朋友問點解咁耐冇拍片咧？因為上個大陸有啲嘢做，下個禮拜又要去歐洲有啲嘢做。咁其實我有陣時咧想全職拍下片就算數嚇，就唔想做正行添啊，因為即係難聽啲講都未必需要我嘅公司，咁佢哋自己温就 OK 啦，反正都即係 public company 嚟啦。咁但係 anyway，得閒就做住先啦嚇，唔得閒嘅話咧，我都想全職拍下啲飲食啊，拍下啲錶啊，咁啊簡單輕輕鬆鬆鄧志峰就算數。嗱，先講呢隻錶先，值唔值得買？值得。點解咧？你睇翻啲價錢先啦，係咪？當我定價58,500嘅呢隻錶，其實仲有類似嘅款式㗎。咁啊，譬如舊年銀座嗰隻紫色，類似啦，即係唔係一模一樣啦。因為咧，Grand Seiko 嘅限量版就好鬼多嘅，咁隻都限量咧，就好難話完全一樣啦。咁但係類似咁樣 GMT 款式嘅雙色圈呢啲錶咧，其實你買就得㗎啦，眯埋眼啊！如果你真係中意嘅款，點解咧？佢嘅二手價錢咧就 hold 得都幾硬嚇嗱，佢58,500係香港嘅定價。有時你去日本旅行咧，咁啊計下啲紙水啊，退下啲稅啊，有陣時又唔知啲咩 coupon 咧，即係唔使呢個價買到啊，隨時啊！尤其而家即係又唔同幾年前，乜都要炒價啦。咁而家其實個市都麻麻地啦，其實買到啊。喂，大佬你咁你5皮嘢左右買隻錶，戴幾年之後仲值4皮嘢嘅，其實幾好㗎。有啲朋友就會講咁，不如買撈你嗰個價錢買唔到㗎嘛？呢啲係買得到㗎嘛？咁你唔好講雕陀啦。所以雕陀咧，即係你如果正價買雕陀，你唔係搭其他嘢買下嘅話咧，你又即係好笨下，因為全新一手咧好多跳樓咧都係跳到4折啊、5折啊、3折啊，睇款式嘅。咁加上雕陀，即係冇得比啦。點解咧？咁啊講下呢隻錶有咩好啦？係咪？雲海系列岩手山嘅嗰個景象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到嚇？咁就有少少想像空間睇就 OK 啦。不過佢極度閃嘅 marker 同埋啲針咧，就基本上就冇人睇唔到嘅。就算你戴太陽眼鏡咧，都可以見到其反光咁滯噶啦。靚係在於個面好靚，啲針好靚，個圈亦都好靚。使用藍寶石水晶去處理個圈咧，有少少似早期嗰啲，係咪嗰啲膠圈嗰啲勞力士 GMT 咧？係咪？但係佢絕對靚過勞力士，而且咧人哋個圈亦都識得有夜光啊，藍白好靚仔，功能基本上完美㗎啦。咁兩地時間日曆200米防水，自動一隻 high beat 強夜光。彈幾樣嘢，
但係又唔係好嚴重。第一有冇得微調？有，不過手動微調嚇。咁起碼有得做得到先啦嚇。即係你張凳，你架車張凳唔係電動啫，你起碼用手拉到啊，就唔係話固定嘅咁。咁啊大鑊啲。嗱呢啲微調講好多次啦，點做咧？篤一邊先。你用萬字夾鋪牙籤冇啦，最好牙籤啦，軟熟啲啦，再篤另一邊就 O K。咁起碼就係、我冇嗰啲 micro adjustment 咁方便啫。你去茶餐廳食飯嘅時候，發覺隻錶都幾緊下嘅時候，你可以攞支牙籤兩邊篤下啊嘛，係咪？做得到啊嘛，就唔係為攞螺絲批，你冇理由攞螺絲批出街噶嘛，係嘛？咁但係牙籤咪周圍有嘛，咁都做得到嘅嚇。咁但係就當然有 micro adjustment。就咁啪一聲嗰啲咧就好啲，呢個都有，不過手動OK 嘅。第二啦，唔好 expect 個肉好靚咯，咁佢亦都做咗陽極氧化嘅一個獅子嘅陀，咁遮住佢就算數啦。咁隱惡揚善可以啦，行買隻錶我都唔係為咗個肉有幾靚噶啦，我就為咗呢隻錶本身睇落去有幾靚嘅啫，同日本車一樣，即係唔撞垮啦啦，睇個樣都唔錯，但係即係打開裏邊結構睇就有啲脆弱啦，咁大部分啦嚇，買 Grand Seiko 你想點啊？係咪？我話不嬲都中意嘅。雖然佢一段時間，我覺得佢去咗呃鬼佬，就好唔日本，好即係日本比較文靜啲啊、斯文啲啊、humble啲，佢就唔理啦。佢呢條拉咧就有咁 colourful 得咁 colourful，有咁撈得咁撈嚇，咁唔緊要啦。都要食飯嘅，鬼佬好中意。咁呢10幾年嚟喺美國歐洲好成功。以前咧就香港人、台灣人欣賞嘅啫嚇。甚至我而家喺大陸咧，好多做即係唔係做錶嘅，當然係嚇體育用品㗎嘛，同大家講過，都話打尖工㗎啦嚇，都會買㗎啦。咁甚至你經過金光華咧、深圳咧，即係我公司附近咧，咁都有 Grand Seiko 嘅廣告。整體戴上手隻錶。一個字正，第二個字就係大啦。44mm 你接唔接受得到先？接受得到呢隻錶去買啦，唔使諗。二手價又 hold 得到，功能又齊全又靚仔，戴上手冇負擔唔會話戴隻雕陀。嗱，雖然我唔係咁睇，但係你唔能夠阻人咁睇咧，就問你點解未夠錢買得起隻撈咁？即係我講好多次呢個諗法未必係啱啦。咁但係好多人會咁睇啦嚇，咁佢咁樣睇會唔會喺暗地裏影響咗你嘅一啲嘅佢對你嘅感受，從而一啲決定佢作出咗你對你不利，你唔知咧嚇。佢戴雕陀好似唔係好精神喎，都係唔好同佢做呢單雕啦。即係我唔係話係啱啊，講多次，有冇人咁諗而令到你實際自己唔得益或者有損其利益，你唔知嘅咧嚇咁。但係 Grand Seiko 唔會有咁嘅睇法嘅，或者咁嘅睇法機會少啲。好靚仔嘅面盤、日曆槍、指針，全部都係接近完美㗎啦。咁價錢又 hold 得到，有咩唔好咧？好多朋友問我去日本買唔買錶咧，咁我話去日本咧就你嗰啲二手鋪咧，唔係同大家去嗰啲睇錶咩中野，咪去咗好多次咯，睇翻我啲片係咪嚇？或者同大家銀座啲二手價可能麻麻地嘅啫嚇，你夠膽嘅咧，你買去啲新錶都唔使驚嘅。Grand Seiko 如果有啲咩銀座限量版，只要個款買啱咧，即係隨時戴一段時間唔使輸錢嘅，買新錶都可以。咁視乎你嘅顏色買唔買得啱或者個款買唔買得啱啊？咁一般啲運動款咧，咁靚仔嘅樣咧，就你再買新錶都唔驚。即係你當然輸少少，但係你幻想自己走去買隻雕陀1926或者其他嗰啲，你唔係話要嚟搭骨頭買勞力士，你就咁買嗰隻錶，你轉頭出門口唔見一半咁，甚至買龜苓都係咁。我點解唔買 Grand Seiko 咧？係咪有啲咩唔好得過你咧？自家機芯嚟㗎，人哋話晒係雕陀，你好多都係咪咩機芯自己都知道係嘛？用 ETA 嘅，咁你當然有用自己嘅機芯啦，但係講緊 particular 睇呢隻錶嚟講嘛，係咪？Grand Seiko 無限咁樣去出限量版，佢都仲得，都未爛個價嚇。其實有啲價錢當然係冇以前咁靚啦，因為始終過咗疫情，但係算頂到㗎啦。你睇下 Panerai 嗰啲完全頂唔到。佢個樣式夠多同埋佢因為愛好嘅人太多令到限量千幾隻係好少㗎啫。
而且睇到 difference 啊嘛 ，Panel Y 嗰啲 difference 真係睇得嗱，即係 Grand Seiko 當然有啲都生得好似樣噶啦開始咁，但係就冇 Panel Y 咁齋咯嚇，我皮帶啊、鋼帶啊、GMT 啊、潛水啊，又High Beat 啊，譬如呢只啊，係咪？又Spring Drive 啊，咁啊玩嘅嘢好似多啲啊，加上佢個面咧就唔同 Panel Y 啊嘛，Panel Y 咧來來去都係黑面啊、咩啡面啊、咩煙熏面啊、煙草面，喂佢呢啲面啊真係好有面啊！唔同顏色啊，又咩春夏秋冬啊，幾多氣節啊，大把嘢玩啊，都未玩，即係佢都有玩同卡通，但係未玩晒咁滯，大把未玩。你意大利有咩玩啊？同巴伐洛提定係同呢個羅伯圖巴治奧咧，係咪嚇？咁日本文化多嘢玩啊嘛，咁因此非常欣賞，戴落非常舒適，我都戴咗有一段時間，俾個 like 佢嘅。今日同大家講呢隻 SPGJ 257 Grand Seiko 9S 機芯25週年限量版雲海，睇到呢個岩手山美麗嘅風景。多謝各位。